嘅學運領袖亦都有發言表示支持嘅。不過一位大專講師發言嘅時候話唔應該唱國際歌，就俾人噓，說話亦都俾人打斷。佢稍後表示不滿。而大會今日亦都即場籌到4萬幾蚊支持中國嘅學運。無線電視記者謝彩雲報道。至於呢幾千個學生日頭喺港九市區遊行嘅情形，就由蘇凌峰報道。各位，北京高等院校學生今日嘅5·4大遊行和平結束，學生成功遊行到天安門廣場，發表5·4宣言，同埋宣布聽日開始結束歷時2個星期嘅罷課之後，就分批離開廣場，返校園。黃慶洲喺北京報導。喺北京時間12點半左右，嚟自東邊同埋西邊嘅學生遊行隊伍係嚟到天安門廣場呢度會合。當學生抵達嘅時候，原本喺天安門廣場守衛實施戒嚴嘅軍警都已經撤退。從東邊嚟嘅學生呢，係以北京經濟學院同北京工業大學為主。學生係拎住國旗遊行，沿途都有幾重糾察開路，並且向圍觀嘅人募捐。至於西邊嘅學生就以中央美術學院為首。從高處俯瞰西長安街呢，可以睇到遊行隊伍嘅行列。當兩邊嘅學生匯集之後，係到天安門廣場聚集。40幾間北京大專院校嘅學生，20幾間嚟自全國各地院校嘅學生，以及嚟呢一度睇熱鬧嘅人，整個廣場最多人嘅時候呢，有40-50萬人。而一度被學生攻擊報導失實嘅北京新聞工作者，亦都拎住寫咗「不要逼我造謠」嘅標語，遊行到廣場，獲得咗在場學生嘅歡迎。要求民主對話，要求民主對話，反對一切特權，反對一切特權。學生代表爬咗上人民英雄紀念碑，拎住被政府指責為非法組織嘅北京高校自治會嘅旗幟，打鼓同埋搖旗吶喊。有學生代表係發表5·4宣言，宣布由5月5號停止罷課，正式復課。而自治會係會繼續爭取同政府對話。各間院校呢就會舉行座談會同埋演講，繼續爭取民主。讓我們吶喊，讓我們吶喊，忠於五四精神，忠於五四精神，五四青年不朽，五四青年不朽，民主萬歲，民主萬歲，自由萬歲，自由萬歲，科學萬歲，科學萬歲，中國萬歲，中國萬歲。到咗4點左右，學生隊伍係陸續離開天安門廣場，平靜咁散去。亞洲電視記者黃慶洲喺北京嘅報道。至於學生由各間高等院校遊行去天安門廣場嘅情況，由馮德雄喺北京報導。喺北京大學，學生衝出校門嘅時候並冇受到軍警嘅阻止，校方只係用廣播勸咗佢哋。擁護黨和社會主義嘅同學，請返回學校，維護首都安定團結。不過師範大學嘅學生就冇咁好彩，遊行隊伍離開學校只有幾百公尺，就遇到軍警嘅人牆。雖然軍警嘅人數係比上次明顯係加多咗，但係學生仍然係強行衝過去。軍警被衝散之後，好快又築起第2道人牆，將學生分隔開。不過學生就將佢哋嘅領袖抬翻轉頭，領導其他嘅同學再次衝過去。終於佢哋係成功衝過咗軍警嘅攔截。咁由於學生今日受到嘅阻攔係比較少，佢哋喺遊行咗1個幾鐘頭之後呢，就已經嚟到復興門外，向住長安街進發。今次參加遊行嘅人數明顯係比對上一次嘅遊行係減少咗。亞洲電視記者馮德雄喺北京報道。而喺上海，幾萬個大學生亦都上街遊行，同埋喺市政府門外靜坐，聲援北京學生
陳鐵標喺上海報導。幾萬個主要嚟自華東師大、復旦、同濟大學嘅學生，今日喺上海進行大遊行，嚟聲援北京嘅學生運動。佢哋首先由各自嘅院校遊行去到市中心區嘅人民廣場集合。幾間大學嘅學生喺人民廣場集合之後，就浩浩蕩蕩遊行去外灘市政府大樓。啲學生代表話，佢哋會喺市政府大樓外面靜坐，等候市政府對佢哋要求打倒官僚、爭取新聞自由等嘅答覆。中國的出路在於政治的民主化和經濟的自由化。民主萬歲！自由萬歲！今日嘅遊行一直都喺和平嘅氣氛裏邊進行。今日嘅遊行，亞洲電視記者陳立標喺上海嘅報導。喺台灣，成功大學嘅學生亦都喺校園遊行，爭取自治。呢次係成功大學40年嚟首次有學生喺校園內舉行遊行。學生嘅代表仲借住紀念五四運動70週年嘅機會，發表校園民主化嘅宣言，要求成立合法同埋有代表性嘅學生會。好多學生都話，當年五四運動大學生關心國家民族嘅情緒，雖然值得追念同埋學習，但係而家喺台灣佢哋最需要做嘅，仲係先解決校內嘅問題。包括爭取學生自治同埋淨化校園。像70年前一樣的有共識，但是當年大學生關心。喺本港，2000幾個大專院校學生今晚喺中環遮打花園集會，聲援喺北京嘅學生遊行。潘金怡報導。嶺南、港大同埋樹人接近1000個學生，傍晚集喺遮打花園，佢哋一邊唱歌，一邊等候由九龍過嚟嘅1000幾名其他大專院校嘅學生。到咗6點40分左右，由九龍過嚟嘅學生亦都陸陸續續咁樣抵達遮打花園。大概到夜晚7點鐘度呢，所有嘅學生已經齊集喺遮打花園呢一度㗎，跟住就會展開佢哋嘅集會。喺集會開始嘅時候，首先有一名大專講師講述五四運動嘅歷史，佢嘅講話不時得到學生嘅鼓掌支持。之後，學生一齊高叫民主口號同埋唱歌。堅持五四精神，堅持五四精神，推動民主科學，推動民主科學。中華民族到了最危險的時候，每個人都會出我們最後的抗爭。佢哋喺集會當中亦都發表咗一份五四嘅民主宣言，而在場有幾百名市民係圍觀，警方早就在場戒備，並冇發生不愉快嘅事件。而較早前，學生喺九龍操過嚟中環嘅時候，由於人龍非常之長，警方係需要間歇性咁封閉彌敦道一條行車線，但係就並冇對交通造成影響。亞洲電視記者潘金怡報道。中共總書記趙紫陽今日再就半個月嚟絕食抗議政府拖延同學生嘅對話。徐忠明喺北京報道。今朝早，北京大學校園已經係貼出咗通告，通知學生下晝到天安門廣場絕食，同埋呼籲冇參加絕食嘅同學，亦都係到天安門廣場分批保護絕食嘅同學。而北大學生自治籌委會亦都係發起咗募捐運動，支持今次嘅行動㗎。參加絕食嘅北大學生呢，今朝10點就首先喺29號樓外邊集合，然後分成小隊排列好㗎。啲學生話政府一再拖延同學生對話，所以佢哋今次絕食行動會等到政府答應同學生對話之後先至會結束。可以參加絕食的，在這個高志良安排的時間內，能夠到天安門，聲援我。就算蘇共領袖戈爾巴喬夫訪問期間，亦會繼續留喺天安門廣場絕食。如果沒達到目的嘅話，將會繼續留在天安門。你們希望政府什麼時間答覆你們？我們希望政府就是盡快地答覆我們，越快越好。今次學生嘅絕食行動，除咗以北京大學200個學生為主力之外，北京其他大學亦會有學生參加。佢哋會喺北京師範大學齊集。當北京大學學生中午開始遊行去天安門廣場嘅時候，中途加入。另外，天津南開大學嘅500個學生下晝會踩單車到北京聲援絕食嘅北京大學學生。無線電視記者徐忠明喺北京報導。如果得唔到滿意嘅答覆，佢哋會繼續絕食落去。徐佩瑩喺北京報導。參加絕食嘅學生，朝早一早就各自喺校園裡面聚集，好似喺北大呢度，學生領袖係先向參加嘅同學講述佢哋所要遵守嘅紀律，並且係一齊宣誓出發。
而其他嘅學生就分別為絕食嘅同學募捐宣傳嘅款項，同埋組成糾察隊協助維持秩序。學生喺出發之前，仲喺飯堂裏面進食由部分教師所捐出嘅午餐，到中午先至出發。北大學生喺出發後冇幾耐，就遊行到北京師範大學，同已經喺嗰度一早聚集咗嘅其他10幾間高等院校3000幾名學生一齊開始遊行。學生先係喺北京師範大學附近遊行去西單，然後再向天安門廣場進發。到下晝4點幾，就陸續有遊行隊伍開始抵達天安門廣場。絕食嘅學生加埋糾察隊同埋其他嘅大批圍觀人群，喺人數最多嘅時候，天安門廣場一度係聚集咗超過2萬人。學生喺到場後，先係由糾察隊圍成一個大圈，絕食嘅同學就坐咗喺中間，秩序良好。而喺外圍呢，就有部分學生向群眾展示422事件當日警察毆打學生嘅圖片影印。參加絕食嘅學生係表示，政府必須要盡快同學生展開實質性嘅具體對話，同埋肯定今次學運嘅性質係一場愛國嘅民主運動。絕食嘅學生又表示，如果政府唔盡快就佢哋嘅要求作出明確嘅答覆，佢哋係會繼續喺天安門廣場呢度進行絕食，直至到有答案為止。亞洲電視記者徐佩瑩喺北京報道。而較早前，中共中央辦公廳已經通知北京大學生組成嘅對話團，準備喺星期一進行對話。但由於學生唔滿意政府對學生代表人數同記者採訪作出限制，所以到而家依然未決定係咪同意對話。蘇聯領袖戈巴卓夫後日就到中國進行歷史性嘅訪問，除咗同中國領導人舉行30年嚟中蘇第一次高峰會，仲會遊長城同埋接受中國電視台嘅現場訪問。戈巴卓夫喺抵埗之後，中國國家主席楊尚昆會喺人民大會堂前舉行儀式歡迎佢，又會喺當晚設國宴款待。戈巴卓夫第2日會去天安門廣場向人民英雄紀念碑獻花。之後會同鄧小平、趙紫陽同李鵬等領導人會談，跟住喺星期3遊覽長城、故宮同埋接受中央電視台嘅訪問。戈巴卓夫會喺星期4去上海參觀，當晚就坐專機返國。陳俊之啊，咁近年嚟啊，中蘇兩國發展咗邊境貿易同埋旅遊啊，識俄語人特別搶手啊。係啊，咁啊黑河市一間訓練俄語教師嘅學校咧，每年嘅畢業生咧都係供不應求㗎。咁我哋嘅採訪隊咧，亦都訪問咗一對中蘇混血兒嘅夫婦，講下佢哋喺邊境嘅生活。黃慶洲報道。李寶興兩夫婦都係中俄混血人，佢哋嘅爸爸咧都係中國人，好細個就跟屋企人到中國定居，喺黑河一住就50幾60年。佢哋童年時期嘅黑河咧，仲係俾日本佔據。其後，佢哋目睹日軍撤走，蘇軍同中共進據黑河。當時中蘇兩國關係好密切，不過都係官方嘅接觸，老百姓呢就並冇任何嘅交往。到咗60年代，中蘇關係惡劣嘅時候，好多喺黑河嘅蘇聯人，包括咗佢哋嘅好朋友，都返去蘇聯居住。不過，佢哋兩夫婦強調自己係中國人，而且冇親戚喺蘇聯，所以佢哋連同4個女決定留返喺黑河。佢兩夫婦形容當時黑河嘅氣氛並唔緊張，佢哋嘅生活呢都好平靜。啥事沒有，沒有心理緊張，因為我們在這邊長大，從小長大的在這兒吧，不叫害怕。跟內地就說是咱們這邊怎麼緊張，沒有的事兒。說有的這老百姓也好，是有不必看你就擺手了，反正2個手還這樣，就是友好拉手的意思。大約80年代，中蘇兩國關係解凍。當時好多返咗去蘇聯嘅人都可以去黑河探親，呢個俄式水壺呢，就係蘇聯朋友送俾佢哋嘅。北京大學生喺天安門廣場絕食要求民主，北大同師大一啲學生就去蘇聯大使館請願。本港一啲勞工團體繼續反對輸入外地勞工。
兩局議員對基本法草案達成一啲共識。我哋仲會睇下蒙古人點樣培育年青嘅一代。新聞嘅詳細內容：2000個北京學生而家喺天安門廣場絕食，抗議當局拖延同佢哋嘅對話。學生話會絕食直至到當局改變態度為止。徐忠明喺北京報導。北京大學參加絕食嘅學生，今朝首先喺校園集合，宣讀絕食宣言。為了促進祖國的民主化進程，為了促進祖國的民主化進程，為了祖國的繁榮，為了祖國的繁榮，我自願絕食，我自願絕食。佢哋跟住喺學校飯堂一齊食絕食之前嘅最後午餐。喺中午，北京大學生就離開校門出發。而北大作家班就以盼望佢哋平安返嚟嘅橫額嚟到送行。北大學生首先係去到師範大學，喺師大操場同北京其他大學參加絕食學生會合，再由北京高校學生自治聯會主席吾爾開希帶頭之下，向天安門廣場進發。佢哋以單車隊帶頭，步行嘅同學就押後，沿住長安大街經過新華門進入天安門廣場。沿途仲一邊唱國際歌。佢哋遊行嚟到天安門廣場之後呢，參加絕食嘅學生就對住人民英雄紀念碑嚟到靜坐絕食㗎。參加絕食嘅學生有成2000人，而陪行嘅學生就有成近1萬人。佢哋到達天安門廣場，吸引旁觀嘅市民亦都有成1萬幾人，令到人民英雄紀念碑係逼滿晒人㗎。啲學生已經係帶埋被鋪同埋水，準備喺天安門廣場長期絕食。而北京醫科學院嘅學生亦都係主動到嚟照顧絕食學生嘅健康。北大學生代表王丹話，就算喺蘇共領袖戈爾巴喬夫訪問期間，政府如果仍然唔答覆對話嘅話，佢哋係亦都會繼續進行絕食㗎。無線電視記者徐忠明喺北京報導。蘇聯領導人戈爾巴喬夫後日就會到中國訪問，參加30年嚟中蘇首次嘅高峰會議。而兩批北京學生今日就去到蘇聯大使館，邀請戈爾巴喬夫見佢哋。陳慧儀喺北京報導。30個北京大學嘅學生代表下晝騎住單車，拉住戈爾巴喬夫北大歡迎你嘅橫額，嚟到北京嘅蘇聯大使館遞信，希望戈爾巴喬夫喺4日嘅訪華期間，能夠去到北大向同學發表演講。我們不會進的，我是外交的，你跟他們講一下。學生代表孫志勇話：佢哋一共係帶咗2封信嚟㗎，一個給大使，一個給戈爾巴喬夫本人。孫志勇又話：佢哋對於戈爾巴喬夫作為一個改革者表示尊敬，所以喺1日半之內就收到3600個北大師生嘅簽名，請戈爾巴喬夫講下蘇聯嘅改革經驗。佢哋喺門口等咗一陣，蘇聯大使館嘅人員就將佢哋嘅信接咗過去。另外，北京師範大學嘅4個學生代表下晝亦都嚟到蘇聯大使館，發出同樣嘅邀請。佢哋認為蘇聯喺政制改革同埋民主進程之中十分成功，值得中國學習。我作為北師大學生代表，以全體同學的名義向戈爾巴喬夫先生發出邀請他到北師大去，給我們講一講蘇聯改革。學生代表後嚟入咗大使館，傾咗大約20分鐘。大使館嘅官員係答應啲學生代表將佢哋嘅信件轉交俾戈爾巴喬夫本人㗎。至於戈爾巴喬夫答唔答應去到北京嘅大學發表演說，大使館嘅官員就話要由佢本人決定，因為佢今次嘅行程相當緊密，而且活動全部都係由中國方面安排㗎。無線電視記者陳慧儀喺北京報導。而中共總書記趙紫陽、政治局常委喬石同胡啟立下晝喺人民大會堂同工人代表開座談會。喬石話：中蘇今次嘅高峰會議係合乎兩國嘅利益，亦都係世界關注嘅事。每一個有責任感嘅中國公民都應該自律，唔好干預同埋妨礙今次嘅會議。咁至於工人同學生提出嘅要求，黨嘅各級而家係研究緊，唔可能喺一夜之間就有成果。喺今年6月下旬就會舉行人大常委全體會議，屆時人民所關心嘅事一定會喺議程上面。佢呼籲學生要理智顧全大局，唔好做出有損國家尊嚴同埋利益嘅事。咁當中蘇即將展開高峰會議嘅時候，雙方嘅高級官員分別會見記者，講下雙方嘅關係發展同埋改革進度。許有明喺北京報導。
中國國家體制改革委員會副主任何光輝話：中國同蘇聯兩個社會主義國家都進行緊經濟改革，但係每個國家嘅國情唔同，改革嘅步驟同進程都唔同，希望大家都能夠成功。當然，改革中間會遇到這樣和那樣的問題和困難，這是任何國家要進行改革都避免不了的。但是我們希望他們的改革獲得成功。另外，蘇聯呢幾個為咗高峰會專程嚟北京嘅高級官員，亦都講到自己國內嘅改革問題。蘇聯科學院副院長霍尤克話：中國嘅改革開始得早過蘇聯，而且有滿意嘅成績。佢哋會吸收中國嘅經驗同教訓，尤其係中國而家實行緊嘅承包制，佢哋最有興趣。另外，北京嘅書局今日推出2套有關蘇聯嘅叢書，向公眾介紹蘇聯嘅情況㗎。而家見到呢一套呢，今朝推出之後冇幾耐就已經全部賣晒啦。呢一套書一共有10冊，主要係介